我哋近期賣得最好嘅高球景觀豪宅樓盤，終於期待到佢嘅大平層出嚟啦！你可以話佢係一個居家單位又得，你可以話佢係一個豪華會所又得。咁呢一個單位係218方嘅，咁佢總共係有5個房、3個洗手間、4個陽台，一入嚟門口位就有豪宅專屬嘅鞋帽間。咁佢劃分咗咧我哋嘅會客區同埋休息區嘅。咁右手邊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。咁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客飯廳連通嘅一個大嘅區域。咁我哋嘅餐客廳一體化，開間有成7米。咁如果係餐客廳連通嘅闊度，仲有成11米嘅。咁睇下我哋嘅客廳嘅景觀，仲係望住我哋咁靚嘅高球景。咁餐客廳旁邊就係我哋嘅茶室。出咗嚟陽台，我哋就可以直望我哋咁靚嘅高球景。廚房嘅功能仲延伸到出嚟飯廳，仲夠你招呼好多嘅朋友。呢度係西廚，咁入到嚟廚房就係我哋嘅中廚。生活露台都已經幫你預留咗㗎啦。睇完咗會客區，咁我哋就睇下我哋嘅睡房。咁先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先。你每日瞓醒都可以望住呢個無敵嘅高球果嶺，係唔係好正？呢一度成排都係你主人房嘅衣帽間。主人房呢一邊除咗淋浴，仲可以擺到浴缸，仲有咁大嘅雙台盤，仲有我哋馬桶嘅位置都好闊落。主人房出到嚟就係我哋南向嘅書房。咁再過嚟呢邊呢，就係一個睡房啦。咁你亦都可以好似我哋示範單位咁樣做2張單人床。咁假如自己屋企人用嘅話，擺一張米5床一啲問題都冇。咁望下出邊仲有一個咁闊落嘅南向露台添。咁出翻嚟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啦。咁我哋飯廳嘅旁邊呢，仲有一間我哋嘅套房嘅。咁同樣可以望到我哋咁靚嘅高球無敵景觀嘅。我哋呢一個樓盤嘅配套有網球場啦，仲有泳池啦。咁呢一隻單位只有17套嘅啫，買一套就少一套噶啦，記得把握機會啦。如果對呢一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記得 call 我咯喎。有個粉絲喺評論區問我，佢話Wing姐介紹觀嶺，到時我買咗會唔會好偏㗎？咁梗係唔會啦。咁海欣富人區咧發展到而家咧已經係20幾年啦。咁佢已經好成功咁樣咧打造咗一個咧萬畝嘅大城啦。住咗10幾萬高淨值人士，天層好到冇得彈。咁講返日常配套啦，咁買餸行街都好方便，2公里內1+1華潤萬家呢啲大型商超都有，10分鐘就可以去到 Coco City 同埋富日城。得閒行下奧斯湖公園同埋長江水庫，真係超正。社區衛生站同博愛醫院又近，睇病又唔使跑咁遠。交通仲犀利，南外環快速公路咧已經通車，80公里嘅時速咧，嗖一聲就可以去到東區。中開高速、港澳高速環繞，深中通道咧開咗之後咧，去深圳飲個早茶都得。離中山站先係7公里，咁香港直通巴咧就喺樓盤嘅對面。咁呢度周邊咧全部都係私立嘅名校，咁小朋友咧讀書咧一條龍搞掂晒，真係唔使煩。買觀嶺，我哋共享富人區配套，買到就即係賺到啦。其實108呢個單位係最受歡迎嘅。佢嘅景觀又靚，性價比又高，每一層都係咁靚嘅景觀。廚房係 L 型嘅設計，而
家呢啲高端嘅樓盤咧，都興晒呢啲大大嘅星盤，全部煲啊鑊啊，全部擺晒落去。咁咧呢個咧仲係一個好靈活嘅使用嘅。廚房南北對流，縱望山景同埋別墅景。咁呢個位置交付使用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做翻一個收納櫃。咁呢個係公共嘅衛生間，已經做好咗乾濕分離啦。呢個係歐派嘅智能鏡櫃。如果你想睇更詳細嘅交樓標準，你可以去我首頁嗰度睇翻我98方嘅呢個視頻。我呢間客房咧仲係南向望山景嘅。咁右手邊呢間客房，咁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咧正對住高球嘅景觀，一覽無遺。咁呢度係主人房嘅衛生間啦，都係做好咗乾濕分離噶啦。主人房仲夠晒闊落，做梳妝台、做電視櫃，再做埋衣櫃，仲有咁闊落嘅空間。如果係我嘅話咧，呢個位置我一定會擺張按摩椅，望住咧出邊呢個咁靚嘅景觀，真係爽到痹。咁而家買呢一隻單位咧，仲送你係有產權嘅車位同埋8萬蚊嘅家私家電禮包嘅。咁攞低佢咧，只需要係20萬嘅首期啫。咁假如你想首期再低啲嘅話，同 Wing 姐傾下。如果再想要啲詳細嘅資料，可以點入去 Wing 姐嘅主頁，咁就可以揾到 Wing 姐啦。多謝點讚加關注，灣區置業揾 Wing 姐。